今日我又帶大家嚟睇靚貨啦，咩靚貨啊？跟落嚟你咪知咯。唔好話我唔介紹你哋啊，呢度係屬於Merdini高級公寓，附近有 Mandy 嘅醫院，有Legoland，有Merdini Mall，仲有 Raffles University。去 Tuas Link 只需要12分鐘添，附近仲有小黃巴，帶埋你哋去新加坡做工啊！驚做唔到 Airbnb 唔使驚，驚出租唔到更加唔使驚啊！呢度嘅 ROI 高達5%先，包你財源滾滾來。呢度嘅價格從300幾千起，我仲偷偷話俾你知啊！呢度你仲有可能可以攞到富潤添，仲有無邊泳池，仲有天空 gym room， 仲有jacuzzi，仲可以瞓喺度。帶埋個陽光浴添，嗌埋杯咖啡，你話係咪簡直爽到爆？跟落嚟，而家帶你哋去睇房啦。呢度係兩房式，然之後又送埋你家具同埋電器添。呢度係最平嘅新山，雙層空中牌樓，又送埋你家具同埋電器添。嗱，而家個貨剩翻冇幾多啫，咋咋冧過嚟揾我 Brandon 仆肩啊！